完全因你重現希望，完全因你來臨相助，多得你用心再做我。嗰陣咧就51日咯，喺留醫。拉尾我自己咧，又2、3年後咧，又入過去住過，好多幻覺嘅，喺醫院瞓住，好多亂諗嘢嘅，我唔中意啊，唔中意喺醫院，亦都唔中意喺啲老人院度，我中意喺屋企。我初覺得佢做乜咁辛苦，推住個輪椅都要學寫字啊！因為我哋正常嘅人咧都覺得幾吃力嘅寫字。我見到佢嘅時候，咁即係見到佢坐住個輪椅，究竟佢可唔可以做得到咧？有啲懷疑咁樣啦。我覺得好奇怪咯，點解佢坐住輪椅都可以即係學書法咯？一邊唔喐得，咁點樣去寫字咧？咁行動不便，咁佢都係咁繼續嚟學。覺得佢好有毅力咯，即係推住架輪椅都嚟學。但咧應該歸功於佢老公咯，佢老公真係好好咯，日日咁推佢嚟。佢先生對佢個幫忙好大嘅，即係變咗咧係有時佢做唔到嘅嘢，佢先生會幫佢做咗佢咯。我就覺得係因為佢先生對佢有個咁大嘅幫助，所以令到佢做得更好咯。而佢自己個毅力都好夠咯。咁啊，再跟住佢嘅性格啦，哇，變得非常之柔順啦。初嚟咧，兇晒佢個先生嘅，好惡咁樣嘅，一句就窒佢過去嘅。未曾學書法之前咧，個人好猛震，成日發脾氣嘅，得閒亂諗嘢噶啦。佢未參加之前咧，確實佢係個情緒好低落嘅，即係經常都發脾氣啊，發猛震啊。咁到後期就唔該前唔該後，咁我覺得即係字係令到佢非常之大嘅改進咯。咁啊，佢就成個人都變晒，個思想咧就好平靜，個情緒都好開心，啊，咁啊佢就無端咧，我就有時咧我又發下脾氣鬧佢咧，佢都唔出聲嘅喎，啊真係反轉嚟嘅。咁其後咧一路咧，咁佢個人又開朗。講嘢又客氣咗咁啊！覺得比之前好好多，係好好多。好認真學嘢，好有心機學嘢，係啊。咁睇住佢哋進步咯，真係好開心，真嘅。咁如果係傷殘嘅更加難添啦。咁但係佢真係好有毅力咁樣，個禮拜嚟交足功課。只有交多，從來唔會缺功課嘅。咁不過佢初時嚟嘅時候咧，就其實寫字一般㗎，但係而家進步得好快。好有毅力，好有決心去做好呢樣嘢，同埋佢係即係睇住佢一路進步啊！睇住佢進步，睇住佢係好用心咁樣去寫每一篇字。長者學習，你點樣睇啊？長者學習，我就覺得而家嘅社會發展好快咯。咁我哋啲老人家咧，跟住學習咧，咁都叫做
坐唔到飛機，我哋跟住行下咁樣咯。應該係即係絕對係好啊！喺屋企咧，如果你好無聊，淨係喺屋企咧做啲家務咧，冇啲少少其他嘅興趣咧，係真係你嘅生活咧係好悶嘅。即係唔應該韞喺屋企咯，即係出嚟咧有個羣體生活，因為你喺學嘅過程裏邊，你會交流噶嘛，咁即係訓練你個思考力咯嚇。我諗唔會咁快老人痴呆症。學下唱歌仔啊咁啦，唱下粵曲啊咁啊呢啲咯。參加呢個唱歌嘅興趣班，不過咧大家最開心嘅時候係小息嘅時候食物分享。我都想去嘅，不過唔就腳啊。長者咧，啲同學咧，嗰頭就唔記得咗㗎啦。而佢哋而家咧肯嚟學習咧，係已經好難得㗎啦。我姓唐，唐建之。幾年前中咗風，好細個就冇書讀㗎啦，已經係好窮呢個地方住嘅，好窮啊嘛。不過自從退休咗之後，見到大家長者中心呢度咧，就個有個人個個都嚟嘅。咁啊，我見到嚟走嚟睇下咧，咁啊見到係幾開心嘅人嚟喺度，高高興興咁啊，即係冇乜牽掛咁樣做嘢。見到班嘢咧，全部都係女人嚟㗎嘛，咁啊好似唔係幾好咯。見到入到去嘅時候，人哋淨係得我個人男人去就唔好方便，我再睇下人哋先啦。翻工做嘢咧就為生活，到而家就唔同啦。而家退咗休嘅時候咧，就覺得我出到嚟嘅時候只不過開心，開心出嚟玩嘅啫。出到嚟見到啲嘢，嗰啲有乜新事物，哇幾得意喎，咁咪就學咯。嚟著杯墊咯，即係可以墊擺個杯落去嗰度飲茶嘅時候，將茶杯墊呢個係絲襪花咧，咪就係用鐵線轉個圈，鉗咗佢，或者絲襪網咁網住佢，咁啊變咗一個圓形啦。咁啊圓形嘅時候咧，你到一塊嘢合埋嘅時候咧，就接埋佢，整到個花葉咁。就有大細嘅，如果啲花葉係大啲，就扭個圈嘅時候又扭得大啲；如果嗰個花細嘅就扭細啲。望咗啲嘢上去嘅時候咧，然後先至扭翻個樹葉咁樣，屈翻個樹葉個位。做到嗰啲成品，不論好與醜啦，咁有時啊俾啲親朋戚友啊，咁佢哋就好開心咯。會有耐性咯，因為你做錯咗要從頭嚟講嘛，好多嘢咁啊訓練咗自己嗰陣時比較急啲啊嘛，即係而家有耐性啲咯令到個情緒咧係會平衡啲嘅，即係個人比較急啲嘅時候，嗰啲人咧其實學書法咧對佢個修為係比較好啲咯。即係等自己生活啲充實啲，即係唔使咁得閒咧，咁結果咧真係好好。但係當你有病啦，回憶翻自己平時咁個時間係做緊啲乜嘢，即係嗰陣時又唔覺得開心，但係依家翻轉頭諗下，唉，真係開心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應該珍惜每一日啊！好大嘅轉變，就各方面度，所以呢個都係救世軍呢啲開辦咗呢個咁嘅節水班嚟咁搞到。唔係，但我哋啲老人精神有寄託咯，係好事嚟嘅。真係。班同學仔一齊翻嚟個中心，好似個大家庭咁，一齊嚟即係學下影相啊，
或者傾下大家嘅心得啊。人自從係學咗之後咧，大家會分享下大家嘅心得啊，同埋會遲早一齊去影下相啊。啲相影得唔好，係邊個影？我話唔緊要，你可以學，我亦都可以教你。大家研究啫，唔好話講名利咁樣，邊個咁叻整？最緊要大家研究。長者教翻長者咧，有一定嘅好處嘅，因為咧就佢自己經過學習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多嘅困難，佢基本上都比較理解到其他長者學習上嘅困難，佢會特別有啲嘅照顧。其實嚟講咧，知識同埋經驗有機會嘅，咁啊同人哋分享，亦都可以將呢樣嘢咧繼續延續落去。自己唔識就可以問咗人，或者我周圍又有朋友唔識，又或者嚟到呢度啊，有啲長者唔識啊，我又可以教到佢咯。有啲時間抽空嚟幫下手，其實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嘅。咁就亦都可以將自己學到嘅嘢，或者可以幫下人啊，幫下啲長者啊咁。我因為我中意咧，就將我自己嘅知識分享俾其他長者，就算佢人多又好，人少又好，我都中意，冇乜所謂，即係有教無類啊咁樣嘅嚇。其實分享就係最好㗎啦，自己識嘅嘢咧，如果同大家一齊分享咗，我先同啲助教分享咗啦，咁佢哋比較接受得快啲啦，同能力好強嘅。咁然之後由佢哋再幫手一齊去幫啲長者，咁啊更加相得益彰。即係我本身都係長者嘅，咁都想以時並進啦，應該話同一班人分享咧，咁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嘅，我覺得自管自教自學自化啊嘛。下次先，你預咗啦。靜一靜，靜一靜，嚟咯。